咁之後咧，我哋再去做一次活動咧，就係前一排係周兒涌啦，咁喺啲母親節啦，咁對啲老人家 run 咗一個大概60-70人啦，測試咗。個平均年齡就係大概就62度啦，嗰個平均年齡。咁佢哋個分數就跌咗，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延續咗佢當時工作嗰陣時嘅狀態啦。咁之後我哋仲有一個 case 嘅，就係中醫診所。呢中醫診所咧，我哋已經 run 咗1年嘅 survey 嘅，咁就由佢即係千幾人嗰個千幾個測試啦，係啦。咁就見到咧，佢哋就會三高。首先就係佢哋會出現咗三高嘅情形嘅。第二咧，佢個肺唔好，係啦。咁當然脾啊各方面都係出現咗問題。咁其實我哋係需要呢啲系統性嘅。我哋除咗人口普查咧，我哋需要有個香港嘅健康普查。咁有呢樣嘢，呢個就係我哋認同萬年青嗰個理念啊嘛。咁其實我覺得50加，即係我哋50歲年紀大啲人，佢需要 take care 嘅。其實你再推前咧，小學生都需要啦，中學生都需要啦，因為嗰啲係我哋嘅未來啊嘛。同埋工作嘅人士都需要啦，因為嗰個係我哋係產生生產力嘅人，我哋都要 take care 佢哋啦。其實本身呢個係一個社會嘅責任嘅，大家都知道自己身體健康嘅狀態。當你 aware 到自己健康係邊一個 level 嗰陣時，你會 take 一個 action。呢個 action 係 correct 咗一啲唔好嘅。好多時候中醫講一啲健康係整體嘅，即係話你整體性嘅嘢，其實就係如果你覺得唔健康，其實你可以係通過一啲調整呢個作息啦、飲食啦，已經可以改變咗。